咁呢個咧就係廿五號啦，咁一集到係25號。咁我哋青島咧25閘關口啦，係 SC4632，SC4632，好 SC4632，即係17.30，係17.30啦，睇開時候7點30。咁大家呢個就係旅行啦 ，Q29E 啦，係我個座位29E號。咁開始啦，咁我哋青島啦，係咁大家咁雞肉醬飯啦，跟住仲有個水果啦，一個橙啦，一個西瓜，唔記得叫咩啊？我係29E啦，我個座位係最尾嘅，跟住坐最尾啊，之後嗰啲係頭暈艙㗎，天氣都黑晒啦。有咩呢啲嘢咧？好食㗎，都係俾咗我媽，即係佢咁咧，真係唔知點㗎。其實咧，真係好嘅，咁咧呢度咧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我過咗1分鐘就講咗。咦，啱啱開始咧都講咗1分鐘就啱啱開始，都應該。等一排慢啲先。啱啱就媽咪婆婆我唔關事嘅。咩個橙？哇，好凍！我接下個窗先。哇，都好凍啊！係啊，都好凍。我隔離個窗先。我跟緊。咁大家咁而家咧，你就咁其實啱啱搭地鐵嗰個片咧，而家係第二日㗎啦。咁一陣間就見表妹啦，一陣間而家就開始就見表妹，而家喺石老人浴場啦嗰邊啦，石老人沙灘啦，沙灘嗰度依度係石老人嘅沙灘啦。香港人成日都咁喎，咁沙灘嘅。咁咧好，呢個咧廣播站，點知都有個廣播站。好，調翻嚟呢度先，講唔掂，繼續先。咁廣播站咧，係啊，佢一陣間去見表妹嘅時候咧，可能會拍攝得可能啫。可能唔會拍攝，但係有可能咁。先。咁咧要 CU000啦，一電黑色嘅，叫 CU000。睇下仲有咩講啦。咁咧一陣間要搭翻2號線，跟住咁咧就搭2號線同4號線啦，係咁嘅平途好似中立。咁大家咁咧，好，我終於要2號線啦，今日又嚟搭2號線，今日去青島站啦，我哋搭到3號線，我哋先去54廣場，唔知點解5、4、3、2、1，好笑。好笑啊！咁呢度咧就冇咩人，咁大拇指廣場咧都係冇人嘅。咁咧呢個2號線同安路站啊，而家係同安路，我同安路站。咁樣嘅拍攝手法，觀眾睇到都頭暈啦。好，咁啊，好，信息 Q，啱有個信息啦，送咗佢。喺隔離嘅我出啦，利川公園啦，去
個終點，呢邊係離天宮影嘅，呢邊就係地唔知咩路，我就係個二年級入嚟嘅，因為仲有個小朋友啊，我仲喺小學，所以咧就係個意思。呢啲字唔係高雄，又唔識講。啱啱我媽排隊排到啲觀眾都攞翻。呢個旅程嘅尾聲啦，有呢啲咁嘅鬼啊！呢兩個呢個蛋糕應該呢個大隻妹我唔要啊，我唔中意啊，最唔中意㗎。咁聽講裏面好似有蟲，喐緊嘅蟲啊，就〜